12點鐘又係食宵夜時間啦，帶你去食宵夜。好你估下食咩？食呢一個應該係我未食過嘅嘢，咁究竟係咩咧？福建麵。福建麵？福建麵唔係喺福建先有得食嘅咩？唔係啊，馬來有得食嘅，行啦。好啊，今日嚟食福建麵 ，OK。咁啊，呢個叫福建麵啦。嗱，個賣相咧就似我哋香港食嘅上海粗炒。咁啊，呢個就係蜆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月光河。月光河 ，OK。嗱，呢碟菜啦，呢個犀利喎，反而覺得。5隻炸雞翼，5隻全翼，5隻全翼。12點幾，凌晨12點幾食5隻全翼，嗰個人都係真係傻傻地。真係 OK， 好，試咗個呢個先，福建麵。咦？呢個咁得意嘅，佢有粉絲喺度啊，有啲咁幼嘅。個米粉嚟嘅。啊，米粉出嚟。米粉嚟嘅 ，OK。香港冇得食嘅。係啊，呢啲就係似香港嘅上海粗炒麵啦，咁又有米粉啦。呢啲係咩啊？呢啲係豬油渣。豬油渣，豬油渣香港有豬油渣麵，但係唔多。哇，好嘢味呢度出名係炭炒，有冇食過炭嘅？炭啊？嗯，炭炒出嚟。炭炒出嚟嘅。咁犀利？香港炭係得2種用途嘅啫喎，一係就燒嚟食，一係就自己諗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呢個月光河香港又係冇嘅。即係呢個咁嘅做法啦，我真係未見過。佢哋話撈喎，撈勻佢，炒係炒 ，OK 嘅，OK 嘅。好，呢個係乾淨嘅，好得啦。佢有冇肉㗎？呢個豬肉咯。豬肉，好滑。滑滑。哇！呢啲好味，呢個似香港嘅乾炒牛河咯，個樣似乾炒牛河啊。似啊！但係佢個汁咧，你見到咧，我以為好濃，但係 OK 嘅，即係適中啊呢個。因為頭先撈完隻蛋咁啊，好滑啦，令到成件事咁啊，總之就係滑捋捋啦，唔係滑嘟嘟啦。OK。我話呢個又係未聽過，我亦都喺香港冇見過。佢叫咩啊？叫撈麵喎，撈麵。咁佢啲麵應同呢個福建麵一樣嘅，但係佢就有係咪湯啊？呢啲湯啊？蜆。唔係。少醋。佢呢啲水呢啲係湯嚟㗎，芡啊？芡。哦，打芡嗰啲落呢個就少少醋。哎呀。哇！咦？呢個似咩喎？係啊。似我哋去飲碗仔翅，去飲嗰啲碗仔翅喎。喂，呢個 OK 喎，幾好食喎。呢一嚿係咩啊？包菜。哦，我以為花膠。好味呢個，佢真係似啊，似香港我哋去飲宴嗰啲啊，上嗰一味似啊。OK， good。嗱，其實成台嘢咧，我最想食嗰個呢一個，因為佢好香，真係好香。哦，我以為黐埋嘅，哦，佢幾好喎，呢度服務幾好喎。如果有人餵埋佢喎，哇，好脆喎！好脆。燒雞翼，大家都中意食㗎啦。好味啊！呢個係炸雞翼。炸雞翼。唔係燒嘅咯。炸雞翼。OK 喎，呢個佢炸完嗰個叫做咩啊？叫做即係佢炸得係炸粉？唔係，佢個時間係好咯。因為有陣時呢啲咧，成日都有陣時啲，譬如我頭先我食嗰個尖呢位咧，佢會燶咗嘅呢啲。咁佢呢個係即係食燶，同埋味道好嘢味喎，即係好似我哋去 BBQ 咁樣喎嗰啲。好味，你繼續食啊！
我喺馬拉森明咗一個道理，嗰個道理就係咧，只要你越食得多咧，你就會越瘦。呢個道理喺邊度嚟嘅咧？就係我自己深深體會到。咁而點解我會有呢啲機會去嘗試呢個減肥方法？就係我公司安排。所以我而家一路同自己講，食晒佢，我就瘦啦，係咪？睇到啊，我一個人食晒，又唔使俾錢嘅，食咯，做咩啫？最多咪嘔。